号。一开闸嘅时候，咁啊前面快嘅话，中间轩辕勇将，出边幸运日大外档橙三赤旗啊，内栏打佢两边，黄衫咧就系呢个紫电明珠，中间咧仲有呢个大家关心啦，吉利大师啦，咁啊再响出边就欢乐小子都加入战团喎，咁啊外边嗰阵啦，仲有只执到宝噶，内栏橙三光辉之星啊，咁啊再后边嗰脱马咧，先见到外环皮啦，摄咗入内栏出就唔系好爽噶咋，尾四就驾月嚟嘅，响出边兵工厂。暫時殿後的馬匹呢，咁見到有呢隻就係常妙星嚟噶，咁啊同埋只尼龍啊。好啦，過800米段處，咁啊幸運日放咗出嚟內欄紫電明珠，最出三搭啊，有隻赤旗，內欄第四光輝之星，中間歡樂小子，出面第六位咧橙帽啊，仲有隻執到寶啊，再後邊內欄大家關心，中間黃衫咧就係呢個軒元勇將，外邊吉利大師，後啲兵工廠外環皮，內欄尾衫白色衫嗰只咧就駕越喺入邊搏啊，揈出去大外檔常妙星尼龍啊！咁啊，睇嚟步速唔快斗爆噶啦！前面透出嘅马，中间有幸运日，咁啊中档位置仲有执到宝赤旗上跟嚟，内栏嗰边光辉之星、紫电明珠，大外档有尼龙，中间仲有兵工厂，最后200米执到宝占先，最出上嚟有常妙星，再见到中间兵工厂、内栏光辉之星，最后100米执到宝真系出咗嚟先啦！放鸽拍整多边啊！第二名光辉之星、兵工厂要影相啊！最出有常妙星。咁真係话嚟就嚟啊，运气呢隻呢執到宝咬前啲位置，大约第六位都三搭有车档嘅，直路中档顶住对手，第二名呢兵工厂，咁同埋光辉之星，出面仲有常妙星。方仔又赢一边啊，執到宝反先啊，赛两场啦，兵工厂第二，唉悭晒位嗰隻光辉之星，立唔到条 Q， 第三常妙星第四，依家真系睇你啊！赛后边啲马点啦，阿方仔，小试牛都跑上泥地，转嚟1400。郭能临尾有翻94蚊添啊！呢只执到宝，兵工厂跑。真係方家柏幾勁，真係唔係同你講笑。三邊啦，係啊，三個唔同嘅騎師，一人幫佢執一場。我摘要郭能，郭能對上一場贏就係勁彩，我記得。啱啱嗰日好似都有跑快快贏啊，咁樣都有批。咁啊，領先阿蔡兩場噶咯喎。是啊，咁啊，点都即系占到先，占到优势先啊，已经啊，一场同两场真系分别好大啊，因为你而家计亚军啊嘛，都系近期嘅外将嚟噶啦，郭能呢、這个方家柏搭住14档起步，佢今日际遇都唔系太好噶，而家仲喺外边都好积极，话好快，其实都系咁望，系咁抢，希望都想摄入二碟。但都系唔得，入面成排马顶住你，还好都仲有啲遮挡啊。系雷神又好积极想摄嘅，但系早段都真系嘥咗几多力。入面啊，紫电明珠压咗个靓位啦。佢系死顶噶，都呢度捉唔住啦，已经顶住幸运日。起步打边啊，要抢头啊，见到刘文明，跟住佢嘅橙衫嗰只就系光辉之星啦。呢、這個位置都好正噶啦，都預期佢係呢個位噶啦，咁啊，但係都跑唔到個第二啊，又慳曬。快馬多得滯啊！即係軒元勇將呢場又唔夠快啊，行都好啊，又好似跑落麻麻地。反而兵工廠啊，翻翻草履1400，又有翻啲衰勢啦。都偏快啊，步速度咁見到一對馬喺外邊追得幾好，包括就係常妙星啦，同兵工廠。其實你都歸命大魔嗰啲咧，好多未交代啲咧，真係嗰個演出都驚驚訝嘅，令你。啊！呢兩三日贏啲都你都冇諗過啲。係啊，呢只即係嗰次1400佢都係走個不利場地嘅，咁今次哇追上嚟第二，呢、這個 Q 腳真係不得了。見阿郭能都相當開心啊！係，不過當然最犀利就係方啦，三邊。阿
牌，睇睇个正式牌场先。跑第一名九号嘅执朵宝，读紧牌94蚊，位置牌44.5。跑第二名六号兵工厂，位置牌54.5。跑第三名三号光辉之星，位置牌49蚊。连赢位六搭九派487.5。三龙彩九号、六号、三号派22812蚊。单贴派3428蚊。位置 Q 六搭九派153.5。三搭九派298.5。三搭六派361.5。跑第四名系十号嘅常妙星。四连环派8660蚊。